場㗎。推埋去2對1，推埋去。再嚟個幫佢行。拉翻個中國小隊啊！都係太耐啦，其實都係咁樣。你冇啊！你一定要位置，客軍班士跟夠攞波夠。你要睇跟我啊！拉翻鬆。OK， 藍色，藍色。一隻先。對得啦，邊個嚟㗎？向右走，向右走。調落啊，照踩啊，放膽啊！你都要用波㗎嘛！好嘢，志樂，出嚟 ，good。猜過，唔好向前啊，往後。我哋。望下後面。咁佢頂啊喂！係嘛，個人都呢個波，可以轉身㗎嘛。攞埋。冇啊。點解前面行動啊？一齊咯喎！嘅藍色。後邊咧？快啲！係 good。C 朗冇走埋去 ，C 朗望到波啊！你望到個中場，佢走開嘅時候，佢都完全唔理個波啊！咁人哋點會俾波你啊？得唔得啊？繼續啦！誒，阿軒。有喺度。出嚟啦！望到波嘅，係啦，望到波嘅，係打前，靜啲嚟，交下先，拍下佢，喂，應對，可以少，哇！
你俾左腳佢又俾人搶啊！你右腳多啲佢又可以俾㗎，係咪？俾佢嘅右腳啊，係咪？係，good。好波㗎，家俊過晒啊，家俊。幾好，係啦。C 朗行啊，C朗。good， 靚波。好嘢，家俊，good啊，靚波嚟㗎。望下後面，係啦，望下後面夠。幫翻佢，幫翻佢。阿龍攞好先，阿龍。放埋佢，小心，藍色波。放翻佢。的神喐啦，的神走開啦，望下背脊，good。樂觀啲，樂觀啲。的神個中場咧，的神。嚟啊！後邊幫佢交。繼續啊！繼續啊！好。遠離個對手，遠離個對手啊！阿行遠離個對手。
前上嚟謙，推上嚟，推上嚟，推埋咗係啦。冇俾啊，第二邊。啊 ，good， 推上嚟，交收入去。出嚟係啦，家俊，望下家俊。推上啦，推上啦，推上啦。係啦，家俊出嚟啊，家俊。右邊啊 Yes, good， 推晒，家俊去。不過唔係呢個，你話推深啲，係啦，推深啲啊！好，犯規，粉紅色波。行都係冇差嘅喎，蛋踢咗出去啫喎，可唔可以話再猜？保護個波再猜。好嘢，嗌埋佢轉身入位。OK， 啊，Nicky， 再嚟，再嚟，再嚟。好嘢，家俊，家俊上翻啊，家俊。啊，家豪留低。再猜，再猜係啦。寫得，哇！跟住 OK 啦。你有冇發覺我哋都係佢出嚟幾次㗎啦，但係我自己 OK。睇佢冇揾到佢啦，但係佢又出嚟打，係啦，出嚟 OK 㗎。藍色波，係啦，因為時間冇波，我都起碼。再猜啊！再猜啊！家豪出翻嚟啊嘛，家豪。阿謙啊！先啦，之後再猜。家豪啊，死位嚟㗎，掉咗，猜翻出嚟，猜翻鬆佢。好嘅，家豪留低。就係嘅啊！啊！
攞佢落嚟，攞佢落嚟。啊，再猜，再猜。OK。哇！突然之間個個啲攞得咁好嘅。正常要攞落。係。點解我哋腳走嘅？個問題就係我要咁啊咯。好呀。阿明，阿明，好啊，你好啲啊，地方好順。最佳波。最佳位置原來手籠啊你。咩家俊？好啊家俊。交回去，交回去，交回去。前一隻，前一隻。的神要位，係啦，C朗你望到係啦佢，OK 靚，靚啊第一時間，好嘢好嘢的神，的神好唔好？踩下先，有人踩下先，幫翻佢，唔好走咗，唔好走咗，的神出嚟，係啦，再用，C朗喺個窿度，C朗。的神防守。的神，記住你係中場嚟㗎，你冇諗住喺前面嘅進攻啊，要防守啊！啊，塞咗落嚟先啊嚇！喺個窿度升上去係啦。Good， 再嚟！C朗拉翻落嚟。照舊，因為第三節打前，OK， 因為旁邊先，阿 Kevin 打右邊，好，係啦。咁我一陣間各位打左邊，各位。推入去！跟住完全。哎呀！
啦，火俾佢轉身得啦，繼續藍色。哇！呢個嚟啦，呢個嚟啦！褪啊褪啊褪啊！阿龍隊，影住。哎呀！我哋就話邊個有機會？但係呢啲位其實冇乜用。冇啦，6波咁，你想你波嚟搶，你都唔會噶嘛。因為你係最遠嗰個會嚟嘅。好嘢，哥，再嚟，嗰度。出聲，邊個？小心！好嘢。OK， 犯規。天雨路滑，等啦。OK。我幫9號。OK 啊？OK good。有把右邊。好嘢。Good， 開埋，壓入去。自己推。OK good， 好嘢，保護。交流得啦。再嚟啊！繼續。喂，9號睇住右邊啊！拉開啊！射唔射得啊？射啦！好路個波先，係啦，差啱中佢先，係啦，等佢出嚟要波，阿恒你遮住咗喎，好出。好得啦，係啦，嗰度唔好俾佢轉咗身得啦，追到未啊，師佬？咪望住佢啊，唔好交俾人啊！